2025年3月28日嚟咗宋皇臺站，點解會嚟咗呢度嘅？因為呢度要返工，返啟德體育園。咁啊，呢度出咗閘，咁就應該係向前行，因為開工之前都有啲圖片指示點樣行㗎啦。見咁多人行呢個方向，我估都冇乜錯啦啩。嗱，哇，對路正開邊都仲係起緊樓，係咯，我第一次嚟呢度啊。啲樓都仲係起緊㗎，未入伙。好啦，咁啊行去體育館，咁啊再影咯。呢度行緊就唔好影啦。好啦，行到過嚟，見到個場館啦。嗱，呢一個呢唔係主場嚟嘅，呢一個叫做啟德青年運動場。所以我哋繼續都係要向前行嘅。呢一個係運動場，唔係體育場館，係啦。咁照指示呢，應該仲係要向前行嘅。我哋呢個係運動場嚟嘅，應該喺隔離嘅。咁我哋繼續行下先啦。應該喺前邊嘅。好啦，去到再影啦。由青年體育館行過嚟，就經過啟德呢個零售館，望入去呢，原來有嘢食嘅，應該係嗰啲餐廳嗰啲嘢啦。咁唔使驚話冇飯食啦，捱肚餓，應該都唔使捱肚餓咯。係咯，不過唔行入去啦。我返2點。見到好多人喺度食嘢啦，係咯。咁睇下夜晚過嚟揾嘢食㗎啦，應該都要。前邊呢，見到啦，應該就係主場館，就喺呢一個前邊啦。係啦，見到啟德，咦，仲係零售館嘅？哇，有2個零售館咩？睇落呢邊呢一個多嘢食喎，嗰個唔知咩環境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應該係咪主場啊？喂，冇咩人行嘅嗰度。真係揾返工都好大。喺邊度返工呢？好啦，唔影住啦，揾簽到。好多人行嗰邊喎，應該嗰邊簽到啦。係咯，好啦，咁再睇下有咩影相就影啦。好啦，見到個主場館啦。咁呢度見到好多人行入去，應該都係行入去裏邊簽到噶啦。係咯，好大噃呢度真係。不過好曬啊，記得嚟呢度啊，要擔遮啊，全部露天噶，真係。地鐵站行過嚟望一望先，哇，接近半個鐘啊！所以要預足半個鐘啊！見到啦，前面主場館啦。即係地鐵站行過嚟係冇瓦遮頭嘅，一係帶遮，一係就帶帽啦。差唔多1點啦，要入去簽到啦。唔影啦，睇下裏邊咩環境先啦。好，係咁先。埋位啦，埋咗位，做邊度呢？估去唔到呢，做呢一個緊急通道嘅入口。一個因，雖然係露天，側邊都係有瓦遮頭嘅。個瓦遮頭呢就喺呢一邊啦，係啦，咁可以行入去嘅。如果有咩事就落雨天就，咁呢度呢就落咗閘。咁俾咩車入呢？就俾救護啊、消防啊、差人啊嗰啲緊急通道嚟嘅呢個。所以正路係唔應該有車入，除咗救護車啦。聽早間講話，今朝早有2架救護車入過啫，跟住就全日個閘都唔使喐，唔使做，就係咁樣兜個圈。諗住入主場啦，原來今日係冇得入主場啊！
都好啊，一個人做晒。如果洗手間嘅時候 call 個 IC 嚟頂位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日我諗呢度都到收工啦啩，應該都唔會去第二度噶啦。好，又影住呢度先。越嚟越近個主場館啦，咁呢就輪住輪位，唔係輪休輪位，咁就輪1個小時就上咗嚟平台，主場館周邊嘅平台。嗱，呢度呢入邊就係主場館啦，係啦，咁越嚟越接近啦。睇下幾時可以入個主場館望一望啦，到時如果影得到再影啦。好啦，趁食飯時間入去呢個主場館望一望先。好多鬼啊，有男有女啊，係啦，咁我哋入嚟望一望。哇！一棟人牆咁，好多工作人員㗎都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呢邊啦。冇比賽喎。望落啲座位有80坐喎，都真係連埋啲遊行嗰啲，真係都咦唔係喎，但係高嗰啲，若高座冇人坐㗎，我睇到啦，係咪咧？都有50%啦，當佢50%入場率啦，高座嗰啲都好疏落嘅，紅色嗰啲位好疏落嘅，係低層嗰啲藍色位就坐得多啲。藍色咧坐到7-8成啦，上面坐50%到啦，好多人㗎都，嗰啲人係咪真係為咗睇波定一睇人咧？
看菜啦！sorry。依家6點幾，應該都係最多人呢個時間㗎啦。夜啲可能就會走㗎啦啲人。部機唔知影到啦，女子隊啊，唔知香港對睇唔到。係啊，部機又掹咗啲啦。係啦，啱比賽開波，唔影啦。好啦，影到啦，影到呢度先啦，唔影啦。收工咯，收11點，但係而家10點9，其實10點3已經嗌我哋翻去排隊啦。好好做啊今日，真係大場鬆啲嗰啲嘢，或者我哋個好運啦今日做個消防通道位，冇車過嘅，又冇人過嘅，不過係凍啲咯。話晒都係露天位，咁而家收工啦，出返嚟啦，咁去返地鐵站啦，沿路嚟沿路走啦，出返嚟呢個場館外邊嗰度，行返去地鐵站啦。好啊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啦，黑掹掹都冇咩影噶啦，聽日再返嚟，拜拜。第二日返啟德七欖，講返第二日啦，第一日就論盡咯，返工揾簽到，我已經提早咗嚟㗎啦，結果喺呢度揼轉兜咗圈，好似都唔止兜咗1個圈啊，用咗半個鐘頭先揾到個簽到，仲要問人先揾到啊。雖然今日我知道邊度簽到啦，但我都早啲返嚟。係啦，順便去行下呢一個啟德啦。係啊，今日知訂啦，今日唔會蕩失路啦。好啦，我哋由呢度入，我驚前邊入唔到。睇有意入到，都係唔好啦。呢度行少路嘅。係啊，琴日做邊度呢？琴日做琴日好做啊。雖然唔係做場內。但係就做消防通道啊，消防通道入口，只係救護車、消防車、警車可以入閘，但係全日我做嗰陣時候就得2架救護車入閘啫，所以全日都喺度坐或者企啦，唔好話全日坐啦。係啊，但係雖然係凍啲做外圍，
都係夜晚先要凍啫，先要翻風。所以今日着夠衫㗎啦，今日。好啦，咁啊早啲入去簽到，睇下可唔可以食到個免費午餐先。琴晚有宵夜啊，不過我攞咗2盒，諗下都係唔攞啦。攞完之後又放翻低俾啲同事，咁咪翻樓啦。係咯，原來收工有宵夜㗎，有佢哋可能晚餐咧食唔晒啲飯啊，一盒一盒，哇！叫我哋係咁攞，係咁攞。所以我攞咗2盒，結果都係放翻低。睇下今日中午咧會唔會有啲免費飯先。雖然我而家食咗個早餐翻嚟，未肚餓㗎其實。如果一個免費午餐都試下佢咩嚟啊嘛，可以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啦。埋咗位啦，埋咗呢個咩位呢？望呢邊一條大斜路向上走嘅，係車道，亦都可以俾人行嘅。咁啊，轉翻過嚟後邊呢邊呢，裏邊呢有個的士落客區啦，正面呢就圍晒鐵馬。其實呢一條呢就係緊急車道嚟嘅。咁出去外邊呢就大馬路噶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呢係做咩嘅呢？就係救護、消防、警察，如果要上邊平台，即係由呢條斜路上邊平台嘅呢，或者叫看台啦，咁就由呢條車路上嘅。但係琴日做咗一日，只係得2架救護車上過去啫，所以全日就齋坐，係啦，冇嘢做，啲人都唔會落嚟㗎，因為呢度落嚟係冇車搭㗎佢哋。所以話就係外圍咯，但係就好做咯，冇人冇車，OK 啦。咁啊，第2日都係咁樣做，仲好添啦，唔使咁複雜。好啦，咁啊，暫時影到先呢度先啦。趁去洗手間時間，我哋又行入去場館裏邊啦。哇！呢啲得個嘈字，係咪嘈啊？呢個佢就好氣氛咧。係啊，總之係得個啲喇叭播到大聲，係啦，可能呢啲就叫做氣氛啩，係咯，好奇怪咯。人係好多嘅，係工作人員都唔少㗎，係咯，咁鬼嘢都好多，哇！係望都望唔到啊！下邊比賽緊㗎。好啦，入廁所啦，唔好影啦。
親方食飯，所以又入嚟影一影先。